我目前嚟食到嚟講嘅話，係真係喺我印象當中係可以講係最好味嘅一個雲吞。呢個係放喺之前我哋做嗰期黑王爭霸嗰期視頻嘅話，呢個餐我覺得係可以同我哋去食嘅呢個急急腳嗰個可以並列攞冠軍啊！呢個好食。Hello， 大家早晨，我係飛機王瀝瀝。咁點解叫自己飛機王咧？咁啊，因為有小伙伴咧喺評論區留言就話：喂，瀝瀝你好似飛機咗好長一段時間喎，咁幾時先有新片出咧？咁啊真係好唔好意思咧，因為暑假期間咧，咁瀝瀝就要帶小朋友走咗出去北上旅遊，咁我去咗北京同埋武漢咁啊去晃一晃啦。咁啊，本來咧諗住喺旅遊過程當中咧，亦都拍一啲片俾到大家嘅。咁但係咧冇諗到，其實去到嗰邊就真係叫做冇啖好食。唔係，唔好誤會，我唔係針對你。咁話說咧，咁好多人去北上旅遊啦，好似瀝瀝咁樣樣，咁亦都有好多人會南下嚟到廣州呢一邊嘅。咁嚟到廣州嘅話咧，咁我身後嘅呢一個景點咧，基本上你8、9成都唔會錯過啦。咁佢就叫做陳家祠。咁無論你係羊城嘅新八景啦，或者係舊八景咧，呢個古寺流芳呢一個陳家祠咧，係基本上一定會入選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就唔會入去嘅。咁話說陳家祠其實都俾好多一啲廣州嘅美食區包圍住啦。咁附近亦有西華路啊、咩荔灣路啊，咁仲有泮塘路啊等等嘅。咁但係咧，我哋今日都唔會去呢啲路嘅喎，而係去一個佢呢度新開嘅一個科技園，叫做楊濤科技園，因為入邊都聚集咗好多好食嘅嘢。好，我哋馬上就即刻過去。咁記得睇之前點讚同埋關注瀝瀝，我哋就出發。嘿，咁我哋由陳家祠本祠咧就跳咗嚟陳家祠地鐵嘅 B 出口呢一邊，一出嚟咧正對住就係楊濤科技園啦。我哋第一間去試食嘅咧，或者係試飲嘅咧，就係克拉克呢度邊呢度過去有一間咖啡嘅。要一個手打咖啡，有咩唔同啊？呢個15同埋12嘅。呢個係水牛奶滑一啲，呢個係普通嘅朱古力奶底，即係特調嘅。咁啊要個15蚊㗎啦。咁我度做飲料嘅就係做奶蓋嘅，咁但係佢係做啡蓋嘅。我哋見到佢係已經係將呢個咖啡咧係打到超級濃密嘅。啱啱呢個店裏邊嘅小姐姐都話啦，咁我哋飲咧就要先試一試佢呢個啡蓋先，試一試下。佢係超級濃稠，然之後又有少少苦，又帶有少少甜嘅嗰種口感好似奶蓋，但係佢食起身嘅味道係咖啡嗰種味道，咁真係好特別咯。佢係好綿密嘅一種口感嚟嘅，幾得意啊呢個。而家佢啲牛奶係嗰種牛乳味係非常之香嘅。咁我呢個啡蓋上面係加咗啲糖落去，咁所以你飲起身嘅話咧都唔會覺得好難頂咧。我哋咖啡本身我自己有啲苦味喺度，我覺得中控係啱啱好嘅。如果深控我估咧佢嘅苦味係會更加出啲添嘅。咁啊個人嘅選擇啦，我覺得呢個中控就可以保留住佢呢個咖啡啲香氣喺度。咁呢個咖啡我覺得都幾唔錯㗎。呢個路環咖啡咧，廣州都有幾多分店嘅，咁經過都可以試一試啊，我覺得幾唔錯嘅。咁飲完咖啡之後咧，如果你話想食啲小點心啦，好似話食個蛋撻啦，咁呢度其實都有唔少嘅選擇嘅，好似後邊呢間碧翠園同埋入邊仲會有一間港式蛋撻嘅，我哋今日都試晒佢。呢一度嘅呢個法式嘅呢個香草撻咧，咁啊同我哋之前去食嗰個綠穗嗰個撻咧，其實係唔可以話係一模一樣啦，只能夠講係非常之相似。咁但係嗰邊賣到16蚊一隻，咁呢度就賣7個9，咁足足係平咗一半，仲要有多嘅。咁我哋就試一試佢個味道嘅話，同嗰邊嘅呢個撻嘅一個區別係幾多？我哋睇下呢個撻係好靚仔嘅。哇，正菜啊！呢個酥皮，即係佢呢個撻嘅話係啱啱都講咗話12點鐘出爐啦。呢個出爐嘅話，佢係一定會係要攤凍之後先俾你。咁西式蛋撻可能同中式蛋撻係有啲唔一樣嘅。佢如果係熱食嘅話，佢可能係達唔到咁脆嘅一個脆度。
雖然佢而家係凍啦，咁但係佢嘅呢個口感係真係勁正啊！咬落去係一層一層咁樣係脆住咁樣去破開佢層皮嘅，咁然之後嗰個中間嗰個撻咧，亦都係做到係非常之咁靚仔嘅啊！佢係介乎於呢個固體同埋液體狀嗰度，你嘅口感食落去係好正嘅。呢個焦糖味好香。呢個係放喺之前我哋做嗰期黑黃爭霸嗰期視頻嘅話，呢個撻我覺得係可以同我哋去食幾個急急腳嗰個可以並列攞冠軍啊！呢個好食。對呢個西式蛋撻嚟講嘅性價比係都叫 OK 咁嘅。如果你買3隻，仲要送1隻添。咁其實呢個計翻起身嘅話，咁1隻就可能真係5蚊左右嘅呢個價錢，我覺得還 OK 嘅。咁食完西式蛋撻之後咧，咁我哋就嚟到呢個幾黃嘅黃師傅嚟試一試佢呢個話係嚟自香港嘅港式蛋撻。蛋撻點賣啊？蛋撻啊？係要1隻金牌蛋撻。咁我哋啱啱睇得出啦，呢個蛋撻其實真係好港式嘅一種酥皮嘅一種蛋撻嚟嘅，佢呢個酥化係完全唔一樣嘅。見到佢嚇，非常之軟嘅一隻撻，我哋先咬佢一啖先。佢係同啱先嗰個撻係完全唔一樣嘅。佢因為真係就係好傳統嘅嗰種，你話廣式又好，港式又好，咁佢嘅呢個酥化皮係做到係一層層起酥咁，你食落去，佢唔似話你啱啱咬嗰個碧翠園嗰個係一層層脆嘅，佢喺入到口係一個酥化嘅口感嚟嘅。各有各嘅特點咯，而且佢嘅皮係嘅味道係做得啱啱好嘅。然之後佢個餡咧，相對嚟講係會結實少少，但係佢嘅呢個鹹甜度，我覺得係適中嘅。佢唔會話嗰種死甜嘅，而係真係啱啱好你食出佢嗰種蛋味，但係又冇蛋腥味嗰種口感。我覺得係真係都幾唔錯嘅一個蛋撻。如果你想食港式蛋撻嘅話，可以呢度試一試。咁喺黃師傅隔離咧，有間粵陳記煲仔粥。咁我後邊呢個粵陳記咧，咁佢主打係一個叫海鮮粥底火鍋嘅。咁以前係食過，味道都算幾唔錯下嘅。咁但係我哋今日就唔去食佢啦。咁感興趣嘅小伙伴咧，可以嚟呢度試一試。咁或者我哋下次有機會咧，有機會帶你嚟呢邊再試一試佢。唔食粵陳記咧，係為咗留翻個肚去食一間咧有米芝蓮認證嘅廣州老字號，佢亦都係呢啲記憶中嘅味道。唔該，要個薑葱撈麵，再嚟加個正雲。係啦，因為我哋呢個麵咧要快啲食啊，如果唔係佢會坨，所以我哋食完再講呢個呢粒同埋呢個恒記之間有啲點樣樣嘅呢個小故事啦。呢個係佢哋招牌嘅叫做薑葱撈麵啊！聞起身呢個薑葱味就勁香啊！我哋試下先啊！薑葱我覺得係一個廣州人一個好偉大嘅發明，因為其實我個人係非常之中意食薑葱嘅，尤其攞嚟點雞。然之後除此之外咧，無論你攞嚟撈飯定撈麵都係超正嘅。咁佢呢個薑葱嘅調味咧，我覺得係鹹甜係啱啱好適中嘅，而且佢啲葱啊佢都係切到咁樣一絲絲咁樣，你入口係好舒服嘅。咁而且佢有少少油帶喺度啦，咁你撈麵就非常之正嘅。你見到佢喺淥麵嘅時候，其實佢都會加少少油落去嘅。咁個麵又好爽滑嘅一種口感啦。呢個係好食嘅。好啦，跟住你就試下佢呢個雲吞啦，試一試啖湯先。佢個湯嘅呢個鹹鮮味係覺得啱啱好嘅，咁大地魚熬出嚟嘅鮮味，我覺得係甜甜地呢個味道係做得幾唔錯嘅，其實係保持一貫嘅一個水平啦叫做。咁其實我同呢個雲吞嘅話，其實都有啲緣分嘅。咁我哋等陣先再講，我哋先試一試佢一隻雲吞先啦嚇。哇！就係呢個味道，哇！好正啊！咁話算你喺10幾年前其實都有去過呢一個恒記喺呢個叫做文昌北路嘅一個分店嘅。
唔係佢唔係分店，佢應該話係總店先啱。咁嗰陣時阿婆仲喺呢度包緊呢個雲吞嘅，咁而家叫婆婆麵係因為阿婆係創立呢一個品牌咁樣叫恒記。咁婆婆麵係更加多為人熟知嘅呢個名頭啦。咁嗰陣時其實我係叫咗一個我唔記得係淨雲吞定係叫咗個雲吞麵啦。咁我食過呢個雲吞之後覺得哇超正喎，食起身即係佢啲肉味又好鮮味啦，咁而且佢又有淡淡嘅甜甜地嘅一個口味，佢呢個肥瘦搭配又係啱啱好喎。我覺得我個人嚟講啦，係雲吞界嘅天花板。咁我今日食翻，我覺得呢個味道仲喺度喎，真係好 Q 特別啊！佢條味我唔知道佢係攞啲咩嘢落去，但係你食起身，佢雖然係冇蝦喺入邊，但係佢啲肉係做到非常之咁鮮甜啊！我覺得嚟到呢一邊嘅話，呢一個雲吞係我真係誠心會推薦話去食嘅呢個啦。因為我自己個人嘅口味嚟講，呢個雲吞係我目前嚟食到嚟講嘅話係真係喺我印象當中係可以講係最好味嘅一個雲吞嚟嘅。我覺得雲吞好多人印象當中其實佢係好難做到話係好唔一樣咁，但係我覺得佢係做到咗咯。咁所以點解你話80年代呢個建店咁，好似一直到而家咁，包括你喺呢個楊濤呢個咁新潮嘅地方開一個咁嘅分店，都有好多顧客嚟呢度食。咁其實係我覺得係佢出品係維持得嘅呢個水平係好唔錯咯。最尾我哋食過熱氣到爆炸嘅煎餃收尾，咁今次嘅陳家祠附近覓食之旅就 perfect 收官啦。要一個鮮蝦韭黃煎餃。係啦，咁呢個城煎餃咧，我哋以前去西華路都有食過。咁呢個佢係喺楊濤嘅一個分店嚟嘅。咁啊，今次就叫咗一個韭黃鮮蝦餃。咁佢其實呢度呢個冰花咧，就係用一個澱粉水嚟咁樣細細咁樣煎出嚟嘅。我覺得佢呢個睇起身嘅話，佢煎得嘅呢個啱啱嘅燶度係啱啱好嘅。一上嚟嘅話，聞起身係超級香嘅。試一試呢個味道點樣？基本上咧，要鮮蝦餃子嘅話咧，佢係每一隻入邊咧都會有一隻蝦喺度嘅。咁樣佢食起身嘅口感咧，我覺得係首先一個你入口係咬落去係超級脆，因為佢個底係知道燶燶地咁有下好鬼香嘅。咁然之後嘅話咧，你食到隻蝦嘅時候咧，佢又幾彈牙喎。咁雖然蝦嘅話佢嘅鮮度唔係話十分之高啦，咁但係咧你食到佢其實係一個彈牙嘅口感係真係幾唔錯，佢係有口感上係一個層次喺度嘅，而且佢肉嘅調味咧都係鹹甜係幾得當下嘅。我覺得整體嚟講呢個肥瘦搭配啊，加埋佢呢個韭黃，我係幾中意下嘅。而家仲有一點做得比較好嘅就係話佢餃子入邊咧，佢仲係有啲汁水喺度。因為我哋之前去食八珍咁樣咧，其實佢嘅煎餃嘅皮係比較厚嘅。咁但係呢個唔會啊，佢仲可以保留到佢呢個皮係啱啱厚薄係啱啱好，而且佢係有種 Q 彈嘅口感，加埋嗰啲餡咧，我覺得整體嘅口感嚟講嘅話，係煎餃上邊，我覺得呢個係我會中意食嘅一個煎餃嘅類型咯。幾唔錯嘅係。成田煎餃佢最開始係喺海珠區嗰邊，即係我哋講河南嗰邊啦，佢有個總店喺嗰邊嘅。咁後尾咧就喺西華路嗰度開之後咧，有時我哋中午會過去食，但係咧基本上每一次去咧都係坐到滿晒嘅。咁而家嚟到楊濤呢邊又開一間，咁有時咧啲小夥伴就話：喂，點解你有時去探店睇一間店，好似都冇乜人咁樣樣，係咪？喂，真係留嘢你收咗錢過嚟喺度去幫佢做推廣啊？咁其實唔係嘅，因為我嚟呢一邊嘅時候咧係錯峰嘅，我大概係11點鐘左右之後就嚟到呢度食，咁所以佢人仲未有好多。咁呢陣到咗12點鐘1點鐘左右嘅呢個階段，究竟佢呢度嘅人流嘅量係有幾恐怖，咁大家就可以知道咁佢呢一啲店佢嘅呢個受歡迎程度究竟係點樣樣啦。呢個餃子真係幾唔錯嘅，嚟整多隻。
好啦，咁我哋今期喺陳卡池附近呢個楊濤科技園嘅試食，基本上嚟到呢度就結束啦。咁喺呢度嘅話咧，我覺得既可以食到話我後生時候嘅一啲回憶，好似就嗰個雲吞咁樣樣啦。咁亦都可以食到一啲比較新潮嘅呢個路環咖啡呢一個手打咖啡，咁都係非常之特別嘅。咁仲有佢個撻咧，呢一邊嘅出邊嘅撻咧都幾唔錯下嘅。咁除咗呢啲之外嘅話咧，咁其實佢仲有好多各種各樣嘅一啲食店。咁你見到我哋排晒隊嘅咩壽司郎又好啦，咁仲有啲咩日式啊、韓式啊、川式啊，咁潮汕牛肉火鍋啊等等等等嘅呢種店咧都係勁多嘅。咁點解佢呢度叫 Young Town 咧？你行完之後其實都可能有個感受，就係話咁多嘅店其實都幾符合呢個後生仔嚟呢邊嘅一啲需求咁樣樣啊。咁飲料又有啊，咩個宵夜都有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呢一度嘅話，其實都你話要離開呢邊旅遊嘅話，咁過嚟呢邊揾食，我覺得都係 OK 嘅，係幾唔錯嘅一個地方嚟嘅。基本上你只要諗到乜咁，基本上都可以滿足到你。好啦，我呢度係 Nick，咁記得點讚同埋關注 Nick，我哋下期再見，拜拜。